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會繼續同大家睇呢一個九廣鐵路乘客指南。今日咧順住個次序，尋日睇完第一版咧，今日就會同大家睇第二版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第二版其實同第一版個外觀上咧係大同小異嘅，都係用一個白色嘅底色啦。咁因為之後咧佢接續嚟嗰幾年咧，個設計都係大概係呢一個設計，咁但係咧就顏色底色嗰度係有轉嘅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可以之後睇埋我之後嘅集數。咁啊，前面有啲嘅路軌啦，呢個九廣鐵路啦嘅標誌啦。咁啊，後面有一個輪啦，而係個電話嘅輪盤嚟嘅，係咪叫輪盤啊？即係咧以前好舊式嗰啲電話，咁樣我都唔知，冇用過。咁樣即係打個數字，佢轉翻轉頭嗰啲咧，咁樣。咁啊都幾得意嘅，因為佢下邊係對應翻佢嗰個嘅熱線啊、電話咁樣，佢就用咗呢個嘅圖案。咁啊，91年9月嘅版本啦，應該係佢呢啲有得睇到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入邊啦。咁今次91年9月嘅版本啦，嗰個廣告咧就係呢個中旅社嘅民族文化村啊嘅一個廣告。咁跟住就係前言啦，又係目錄啦，大家睇到。其實我相信佢同第一版嗰個內容應該係大同小異嘅，可能有一啲更新咁樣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，因為我估呢啲應該冇乜改變，簡介啊嗰啲咁樣，又繼續 sell 下自己啦。咁啊，時間亦都唔會有變啦，應該。咁啊，車站設施啦，紙幣找換機喎，幾犀利！以前有，依個要用現金，咁都大同小異啦，係嗰啲圖片。咁就呢一個應該係新，佢尋日嗰本我見就好似冇呢一頁，有個客務中心啊。咁咧呢個都比較特別嘅，佢咧係有啲好多資料單張嘅，我記得，因為我以前喺上網見佢師兄講過咧，話嗰個年代咧嗰個嘅客務中心係有超級多資料單張攞，咁所以就應該係呢啲地方咯，有紀念品賣啊咁樣咯，非常之好。我都無緣見到呢一個客務中心，呢啲舊式嘅客務中心。咁跟住呢邊就係講一啲傷健人士嘅服務，特別服務啦。咁就係啦，原來咁耐之前都已經有，咁呢方面應該都算做得幾好。佢話：我們樂意協助傷殘人士乘搭列車，你只需來電預早通知呢，就會妥善安排。咁非常之好，我估係咪應該同而家嗰個狀況係差唔多？冇錯。會有啲搞笑，樣個樣，點解唔似樣嘅職員同埋嗰個乘客？咁跟住都係好似尋日嗰啲咁啦，買飛嗰啲票務系統。咁啊，呢個圖係有更新嘅，即係叫你唔好做咩，唔可以做咩嗰啲咧。尋日嗰個好似係黑白嘅嘛，呢個係彩色，另一個新嘅卡通圖。呢個就係叫你即係嗰啲磁性物體唔好擺埋去嗰啲車飛嘅，因為會影響佢嗰個功效嘅。咁啲飛嗰啲圖都有啲少少唔同啦，係啦。票價方面亦都有增加啦。咁啊，繼續係呢啲接駁。
嘅交通。哦，呢個係小輪，犀利。咁啊 K 車嗰啲資料啊，呢個幾得意。通用儲值車票不適用於羅湖站，冇錯。咁就跟住繼續就係新鴻基嗰啲商場賣廣告啦。呢個尋日同尋日第一版嗰個廣告都差唔多。咁啊，跟住就係賽馬日嗰啲資料啊。9192年啦，今次呢個就係新一個版本。咁啊，名勝啦，冇乜特別嘢。係啲而家嗰啲景點都仲喺度，應該有啲我唔知啦。但係即係嗱，呢啲車公廟、望夫石、萬佛寺呢啲就一定喺度啦。真大屋啊，呢啲鳳應仙館啊，新娘潭啊，基本上呢啲都應該仲喺度。大埔墟車站咁，睇嚟大家睇下呢個鐵路博物館咧，嗰時呢度係有個黃頭喺度。唔知係咪就係嗰個得個車頭架嗰個，定係另一個展品就唔知，因為太耐之前啦。呢一個時代嗰個展品係點樣情況？咁啊係啦，呢啲其他。嗱呢個咧粉嶺游泳池咧，我細個游過一次咧，咁啱唔好彩嗰日好多人咧，跟住游完之後咧生紅疹，因為嗰日多人到係企水咯，唔係游水咯，即係全部凍晒喺個游泳池嗰度咧。基本上喐唔到，跟住可能又即係嗰時細個啲皮膚冇咁抵抗力冇咁好嘅，跟住又人多咧，跟住之後翻到屋企成身紅疹，好多年前啦，不過都已經繼續有啲翻大陸嗰啲資料啦，跟住就係冇乜特別分別咯，即係佢可能有少少嘅資料會 update，好似我哋而家車站指南唔同版本有少少嘅更新咁樣啦。咁但係大致上其實都差唔多。係啦，咁啊新城市嗰個廣告就去咗後邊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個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呢份呢，我冇嗰個嘅車費表，冇夾埋喺入邊嘅，咁所以就得呢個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呢，就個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呢條影片。